咁其實咧都好乾淨淨。呢頭有兩個口罩喺度，你就去先。好啦，我哋終於嚟到芬蘭啦。咁大家見到個天咧係咪好黑咧？依家仲係6點幾嘅啫，應該係啦，差唔多7點鐘啦下晝。我哋嚟到嘅時候咧，個天已經開始黑㗎啦。我哋嚟到嘅時候大概係4、5點啦，咁已經好黑㗎啦個天。但係最重要係咩咧？最重要咧係好有聖誕氣氛啦！大家見到全部都係雪，所以咧除咗好多雪之外咧，就係好凍啦呢度。咁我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又去睇下我哋今次住嘅 Airbnb 究竟係咩樣嘅先。入到嚟呢度咧，咁因為呢度冰天雪地啊嘛，咁所以咧就會有一個擦鞋嘅嘢，就擦乾你啲雪啊、沙啊、石啊咁。因為其實啱先出邊咧，你見到塊地可能好多雪啦，但其實咧佢都有好多沙啊、石啊，只喺啲鞋嗰度，咁所以咧用呢個嘢就可以擦乾。如果唔係咧，你入到去嘅時候就會成腳都係石啦。好，入到嚟呢度咧，成個走廊咧，你 feel 到咧佢應該係同平時我哋喺香港啊、新加坡嘅樣係唔同嘅。你見到個 lift 喺裏面。個 lift 咧係好古色古香嘅，你見到你撳掣啦，個 lift 已經喺度㗎。咁首先你要開一下呢個門，然後再開呢個門，咁你先入到去㗎喎。係啦，咁所以咧呢個門咧係我啱嚟到嘅時候覺得非常之驚喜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啱先我哋已經試咗一次啦，呢個都幾好用嘅，呢個都幾快嘅呢架 lift。好啦，咁我哋依家就走入去我哋嘅Airbnb， 咁唔好眨眼喎大家，因為真係我哋非常之中意今次 Airbnb 嘅呢個房嘅。好啦，一入到嚟呢度咧，就見到個廁所啦，係啦。咁呢個廁所其實都幾隱蔽嘅，你見到佢就咁一個門喺度啦。我一開始咧我就以為佢係啲雜物房啊咁樣嘅嘢，因為新加坡咧都有類似咁樣嘅嘢噶嘛。但係裏邊咧就會係雜物房或者係嗰啲防空洞啊嘛。其實個廁所有啲細嘅，但係啲嘢都好乾淨啊！你見到洗手盆啊、廁所啊都好乾淨啦。但係嗰個沖涼咧就有啲細。呢邊咧就有啲櫃啦，咁可以放衫啦，都幾大嘅。係啦，咁走入嚟呢度咧，直通過嚟咧就會係一個廚房。咁呢個廚房咧都叫做開放式啦，因為呢邊咧其實都係通住個廳嘅。如果大家見到嘅話，咁左手邊呢度咧，咁就有4個爐啦。咁呢4個爐應該係電爐啦。呢度就有一個，我諗係洗碗機啦。然之後2個星盤啦呢度。咁其實咧都好乾淨淨。呢頭有2個口罩喺度，你就去先。咁其實咧，除咗嗰2個口罩之外咧，因為佢哋啱先入到嚟啊，咁所以放低個口罩啊。呢度咧係幾乾淨嘅。呢邊咧就餐台啦，都幾大㗎，4個人啊嘛我哋。呢邊仲有一啲攪拌機啊等等嘅嘢啦。好啦，去到廳呢個位啦，廳呢個位都幾中意嘅。咁呢度除咗都有個 PP 嘅位，呢個廳真係好闊落同埋好舒服咯。呢個 L 型嘅 sofa 係幾中意嘅，因為如果你係一齊睇波啊或者係一齊打機嘅話咧，咁樣 L 型嘅 sofa 同埋咁長嘅 sofa 咧，真係好爽啊！因為可以4、5個人一齊坐喺度打機 enjoy 一下嘛，係咪？好，望過嚟呢邊咧，如果你唔中意打機嘅話咧，呢個 Airbnb 咧都幾爽嘅，就係有一個鋼琴俾你玩下嘅。如果你都唔中意鋼琴，亦都唔中意打機嘅話咧，你咧仲可以玩呢個 board game 嘅。咁所以呢個 Airbnb 咧真係非常之一流嘅。好，呢邊啦，有張搖搖凳啦。咁呢個搖搖凳咧，就我發現好似都幾舒服嘅喎。咁樣熬下熬下，都幾易瞓得着嘅呢個。好，咁呢啲櫃裏邊咧，我諗就係一啲小朋友嘅玩具啦，咁就應該唔關我哋事㗎啦。睇嚟呢間屋咧就好小朋友 friendly 啦，因為你見到有好多唔同嘅玩具啊，仲有張 BB 凳。除咗呢度有好多 BB 嘢之外咧，你望翻上呢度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畫喺度，畫啊、一啲相啊等等嘅嘢喺度啦。咁其實我都覺得歐洲嘅人咧，可能就好中意一啲藝術嘅嘢，因為佢哋好有呢個藝術嘅氣質㗎嘛，係咪？即係嗰啲意大利啊等等嗰啲嘢，係啦。咁呢邊除咗有啲畫之外咧，另一邊啊都有啲抽象啲嘅畫啦，呢度有個抽象嘅畫啦。呢邊有個全景嘅一個
風景喺度啦。咁我都唔知道邊度嚟嘅其實。好啦，另一邊啦，就係一個好靜好舒服嘅一個湖啦。呢個都係唔錯嘅。其實呢兩幅畫都好係日落 feel 嘅，我覺得，所以都幾夾嘅呢度。但係呢度咧喺芬蘭裏邊咧，應該話特別嘅一幅畫咧，可能佢唔係一個畫啦，可能係一個守護神咧，就係呢個象啊。我懷疑呢個應該係象神之類嘅嘢喺芬蘭裏邊，係啦。因為我嘅朋友咧就同我講咧，佢之前咧都喺芬蘭度旅行啦，咁佢就話喺佢之前住嘅 Airbnb 裏邊咧都有出現過呢個咁樣嘅象神喺度嘅。咁如果大家知道呢個究竟係乜嘢嘅話咧，今日記得 comment 話俾你聽啦。好啦，我哋依家即刻去睇下呢個房先。好啦，入到嚟房咧，其實咧呢度得一間房嘅啫。咁一間房咧有咩好處咧？就係我哋4個人咧可以一齊瞓。一齊瞓嘅話咧，就可以吹水吹天光咁滯啦。不過我就唔建議吹水吹天光嘅，因為真係好攰啊！嗰啲咁樣，我哋都係4、5點落機，10幾個鐘飛機㗎啦，已經係啦，好攰啦，大家都。有張雙人床啦，呢度就碌架床啦。呢邊咧就有啲又係啲小朋友嘅玩具啦。可以睇得出其實呢個 Airbnb 嘅屋主咧真係好 caring 嘅，係咯，有晒呢啲唔同嘅設施。咁望翻間房咧，其實都真係幾大嘅。雖然話住4個人啦，但係你見到都其實幾闊落。你睇我行嚟行去都得嘅，係啦，行呢邊行呢邊，呢度都有幾部，呢度仲有張凳啦，呢度仲有個好大個衣櫃，係啦。咁個衣櫃裏邊咧都有啲嘢。加上下邊啊，大家望下下邊先。呢個係我覺得係歐洲嘅特色嚟嘅，就係有個好大嘅地氈。其實啱先出面廳都有，我哋唔記得講，係啦，出面廳其實都有一個好大嘅地氈。咁呢邊咪擺咗2張好 parallel 嘅一個台啦，床隔離嘅台啦，然之後仲有一啲燈啦。好啦，正當我啱先行過嚟呢度嘅時候咧，我突然間發現有股暖氣。呢個咧原來係一個暖爐嚟嘅，係咪睇唔出咧？大家好熱啊！呢個位，呢個應該成排咧都係一個暖爐嚟嘅。芬蘭好凍噶嘛，咁所以呢個暖爐咧真係好有幫助啊！成間房咧即刻暖晒。咁我哋開窗睇下啲咩先啊！哇，呢個窗都要呢啲力氣啊！望出去咧，其實係一個雪景啦，你見到係啦。其實都幾凍啊，不如我哋閂翻個窗先，因為真係好凍。我發現咧呢度咧嘅嘢咧，其實你都好需要用力咧去閂同埋開嘅。我諗可能係冷縮熱脹嘅關係啦，咁所以呢啲窗咧可能真係要好大咁閂埋佢，你先閂到嘅。咁啊講翻我哋啱先咧嚟到芬蘭嘅時候嗰個情況啦。其實去到芬蘭嘅時候咧，同德國咧都差唔多嘅啫，都係冇乜特別嘅嘢需要檢查嘅。只不過去德國過關去芬蘭嘅時候咧，個關咧就比較嚴格嘅，佢會 check 好多嘢，譬如你鞋啊、鞋底有啲咩啊，所有嘢都要拆晒出嚟俾佢 check 啊，同埋佢真係好仔細咧去 check 你個袋究竟裏面有啲咩嘅，因為佢都 check 到我個袋裏邊可能有啲疑似違禁品啦。咁因為我有個電筒喺裏邊，咁佢就問我可唔可以開個袋嚟睇下，咁其實有其他人睇住嘅。咁都 check 咗一陣啦，咁其實冇嘢嘅，都係一個普通電筒嚟嘅啫，係啦，其實都正常啦，因為德國啊呢啲法國等等嘅地方，可能以前咧都成日有恐襲啦，所以佢哋都好認真咧去 check 每一樣嘢嘅。咁去到芬蘭咧，最好笑嘅地方係因為我第一次嚟到呢個芬蘭啊嘛，咁我哋嚟到嘅時候咧，咁我一落機，我諗緊準備出關可以吸個印喎，芬蘭印係咪？點知一出到關咧，我哋就發現咧原來冇印吸嘅，原來喺歐盟裏邊咧係唔使吸印嘅。係啦，咁所以去到芬蘭咧，就直接攞篋咧，就準備走啦。咁準備走嘅時候咧，佢淨係 check 咗你一樣嘢嘅啫，就係嗰個 vaccination certification 係啦。咁你去到最尾先 check 嘅。咁成個步驟啦，由呢個德國去芬蘭咧，我哋都係冇做過任何 test 嘅，甚至乎係新加坡去德國咧，都係冇做過任何 PCR 或者 ART test 嘅。係啦，咁真係好方便，其實同平時去旅行差唔多嘅啫。最大分別咧就係可能你要準備你嘅 vaccination certification 啦，同埋要準備一個有可能翻唔到嚟嘅一個決心啦。不過其實咧喺呢個 COVID 期間咧去旅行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挑戰啊。咁我同我嘅 friend 啊一嚟到芬蘭咧，我哋真係非常之開心，因為真係好有驚無險先嚟到呢個芬蘭，冇乜意外啦。其實係啦，好啦，依家時間咧就差唔多7點幾8點啦。咁我哋咧就準備出去食個晚飯啦。好啦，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唔知大家覺得呢間 Airbnb 點樣咧？
我咧就非常非常之滿意嘅。雖然咧佢就唔係好近嗰個地鐵站啊，係啦，但係咧係好舒服嘅呢個 Airbnb，係值得喺旅行度一齊住一齊玩。都有一啲好特別嘅 Airbnb 嘅經驗想分享嘅話咧，都可以 comment 話俾你聽嘅。大家記得期待下一集，睇下我會去邊啦。拜拜。